惜，好可惜，在冇任何預先通知、預先嘅協調底下咧，3:19，我喺屋企接到電話。啊，咁啊，負責同我聯絡嘅即係阿警民關係科旺角區嘅阿湯警長咧，就同我講話管業處決定咧喺3:30零時咧就會關掉曬所有嘅冷氣，同埋咧喺有需要的時候咧，差人會協助管業處嘅保安咧係進行清場嘅。咁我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，我都好震驚啦。啊，我亦都覺得係明白點解個情況會去到咁壞。啊，咁我亦都同差人多次咁樣去商討，但係都不果嘅。咁結果我冇辦法嘅情況底下，我只可以通知翻在場嘅同事阿林生咧，係協助街坊係將物資咧收拾，準備咧係離開呢個18樓處長級辦公室嘅門外，咁啊到可能嘅逗留嘅地點啦。因為之前咧係試過閂冷氣咧，我哋落翻嚟而家呢個開記者會位置嘅，咁啊好可惜，即係後屘我先知咧，就係連呢一個位置都不能夠逗留。啊！佢係要驅趕我哋咧，係離開始創中心去到門外嘅。咁為咗照顧啦，因為喺凌晨嘅時分，街坊其實都係瞓緊覺休息緊。咁所以我哋都安排咗一個地點咧，就係、喺一間志願團體嘅辦公室嗰度咧，係暫時係去嗰度安頓嘅。咁直至到今朝咧，依家呢個時間咧，先至過到嚟呢邊咧，同大家。識門嘅朋友啦，記者朋友咧，去交代翻個事情嘅始末。咁一陣咧，我諗街坊會同大家講翻咧，就係佢哋被咁樣無理嘅只係一個靜坐好卑微嘅一個要求底下，但係都俾人驅趕出去。